嗱，咁見到呢個西蘭花啦，係咯，咁呢兩個西蘭花啦，都種咗好多個月啦，係咪先？真係見住佢長大，見住佢開花，見住佢變成咁大隻。你話我真係知呢個過程，真係做人一樣啫嘛，係咪先？當你真係唔放棄嘅時候咧，個成果就喺度嚟㗎啦。咁你冇一樣嘢半途而廢都要放棄佢啦，咁好多嘢係得唔到一種你心裏邊係開心笑出嚟嗰種喜悅嘅，因為呢啲成果係你自己創造出嚟嘅，呢啲唔係人哋俾你嘅，係咪先？嗱，呢啲係你自己一種呢啲唔係坐享其成啊！呢啲係自己一種非常之滿足嗰種過程啊，係咪先？只有付出艱苦嘅努力咧，不僅係婚姻啦，老夫少妻啦，其他嘅嘢啦，咁我覺得只要你去行去創造，即係咧我啲圖一樣，成日都要諗計去改變啊，係咪先？所以咪希望大家真係俾多啲點讚啦。好啦，多謝多謝。係咯，其實就係呢兩隻嘢都可以分享咗好多嘢啊，係咪先？呢啲唔係買翻嚟嘅，親手係我自己種咗幾個月嘅過程啊，係咪啊？真係啊，係咪我種到跳起嚟啊？啲長花好靚，所以我每日咧去我啲玫瑰花更加靚。係啊，啲玫瑰花喺個花園，個花園幾千尺啊。係啦，咁每日都好俾心機啦，又當運動啦，你知係咪先？有時你坐喺度成日畫圖咧，成日係諗個設計圖咧，係諗到你成個人都頓㗎，坐喺度坐到囉柚都痛。咁你去整下啲花，整下個西蘭花好多隻啊！嗱呢啲好多啊！我今日帶